其實都安排咗好耐嘅，每一年都想去嘅，但係今次真係有機會同朋友一齊嚟。Hand it over Manchester 呢首歌係講緊咧由講 Man City hand over 個獎杯俾我哋嚟到呢度咧。今次嗰個 trip 咧，我想大家感受下一個本地球迷嘅文化係點樣，盡量將自己今日忘記自己係香港人冇。我哋係 Scouser，Hong Kong Scouser，一齊 enjoy 呢次個旅程 ，enjoy 今次嘅勝利之旅。第一次去，平時喺電視就睇咗好耐啦。咁但係今次第一次去就覺得都幾震撼嘅，即係雖然唔係比賽，去到個球場感受到個氣氛，個球場好靚好大嘅，真係好開心嘅。係震撼嘅，一入到去個球場，當睇咗咁多年波，終於可以真係親身去到嗰個地方，你係個感覺係好難形容㗎，即係等咗咁多年，終於可以去到咯。同埋都可以睇個museum，睇個博物館入邊都好多歷史嘅嘢，真係有少少感動。買咗波衫，波衫全家買咗頸巾、雪櫃嗰啲磁石貼。早晨。咁跟住我哋上午啦，都係睇碧果為主啦。咁開波咧，我哋就由最 old school 嘅 Ian Rush 開始，咁一條路過嘅。咁大家見到 Chance 啊、Handle 啊、Virgil 啊、Fowler 啊、Mo 啊、Bobby 咧，全部都會見到啦。之後咧有個 big lunch， 咁其實都喺 Anfield 附近嘅，咁大概食一個見到㗎啦，一個 full English breakfast。
今次行程就我係第一次嚟英國利物浦呢度睇我自己最中意嘅球隊啦。咁今次真係幫咗我好多，即係令我完全感受到呢個城市嗰份愛啊，同埋呢個文化，同埋我都即係我可以親眼中意見到我自己中意嘅球會啊，同埋我嘅球場。即係好多利物浦 fans 又好咩都好，如果你有心，即係中意一隊球隊嘅話咧，呢啲錢真係唔可以慳嘅。真係講真，可能呢一次你錯失咗，咁下一次可能未必真係 touch wood啦，可能真係未必真係咁成功可以完成到咁多嘢啦。咁今次呢個 tour 真係令我得咗好多。可能我喺電視機度望到嘅球員，而家我今次我就可以親眼咁樣喺好近距離，真係好近距離咁樣就可以睇得到嘅。沙拿直頭好似真係手埋佢已經基本上已經掂到。今次我就好好彩咁樣就簽到一個名啦，咁啊洛真人真係好好人嘅。佢個簽名咧係特登加一個公仔落去，即少少口咁樣樣，我覺得真係好特別，同其他人簽名係完全唔同嘅。原來係。今次呢個 tour 嚟我呢一生人嘅回憶填補咗好多，令到我人生好似感覺賺咗好多，賺得非常之多，真係值回票價。